大家好啊！我係何素怡啦。咁我教會咧係基督教宣道會愛主堂啦。我就係港島區第24屆嘅善青學員啦。咁回想翻今次咧參加咗呢個善青嘅佈道課程咧，都真係一個好奇妙嘅旅程嚟嘅，都係神嘅帶領啦。首先咧，我喺 part time 裏面咧認識咗一對夫婦啦。咁佢哋咧好熱心傳福音嘅，喺未知道我係基督徒之前咧，都已經會派俾個中信我睇下。咁我就話我都係基督徒嚟啊咁樣。咁佢知道我基督徒之後咧，就邀請我因為佢哋咧都係領宣中心嘅善青啦，同埋常青嘅畢業學員嚟嘅。咁佢咁啱嗰前排咧就係佢哋嘅畢業禮啦，咁就邀請我去聽佢哋畢業禮。咁去完之後咧，佢仲不停 follow up 我，咁就問我有冇興趣咧讀呢個善青課程啦。咁我就因為都回想咧自己而家係湊小朋友嘅，咁都有一段時間咧放低咗教會嘅侍奉啦，因為小朋友年紀細，咁好似咧冇咗當初咧對嗰個福音嗰個熱誠。咁我好想重拾翻嗰個感覺，所以都去參加啦。同埋以往咧，雖然我曾經做過教會嘅方幹事啦，但係咧都喺教會嘅場景裏面傳福音喎。其實如果去出街同啲陌生人傳福音咧，其實有難度更加高嘅。咁自己未試過，亦都缺乏呢個經驗，好想去學下。咁所以就參加咗善青個佈道課程啦。咁但係我就發覺咧，參加咗之後咧，真係一個奇妙嘅旅程嚟呢3個月。首先咧就係因為報名嘅時候咧就要牧師簽名啦。咁牧師簽名嘅時候咧，咁我就有機會同牧師傾下我嘅侍奉方向啦。咁因而咧就確認咗咧自己咧想全職侍奉呢個方向。咁跟住咧之後咧佢啱啱開始參加，雖然其實個課程冇要求嘅，但係竟然咧俾我邀請到咧自己一 pair 朋友夫婦啦，其實佢哋本身好抗拒翻教會嘅，竟然可以邀請到佢翻去教會嘅一個活動啦。咁跟住又邀請到咧我嘅屋企人啦，因為我媽同細佬都未信主，但係佢哋都係對教會咧有少少抗拒咁樣。咁多年來傳福音都係總係唔得咁樣，但係竟然佢又會嚟我哋教會旅行嘅，咁所以都係神係好有恩典啦。咁參加咗呢個課程之後咧，尤其是係嗰9次嘅出隊啦，我好深咁感受到咧，其實傳福音咧真係祈禱係好重要嘅。咁因為課程咧都要我哋揾禱告祈禱啦，但係其實自己都有時有啲人有1-2次咧真係漏咗冇 send 個代禱信息出去咧，就發現真係好唔同嘅。嗰次出隊咧真係會棘啲嘅。咁咧當有一次咧，我真係將嗰個代禱內容擺喺教會祈禱會啦，好多弟兄姊妹同我禱告啦。嗰次係屯馬線傳福音，哇係真係咧，雖然自己比較驚啦，未試過喺地鐵啦，真係好順利嗰次。但所以真係我覺得祈禱咧真係好重要，我感受到。咁最深刻咧就係最後一次出隊啦，因為事前咧幾日先至約到呢個親友報道。咁呢個親友報道咧，其實就係因為自己本身就冇對象嘅，咁都係多師姐咧幫我約一位咧佢曾經探訪過嘅護老中心嘅老人家嚟嘅。咁當日因為前幾日先約到啦，咁我都穩定嗰日朝頭早未 send 代禱信息喎，跟住我講唔得啊，真係代禱好重要啊，都 send 啦咁樣，咁都驚冇人回應我，但係點知嗰日咧啲福音對象都好積極，sorry 唔係福音對象，係啲代禱勇士咧好積極咁樣咧去回應我喎，哇！所以嗰日咧真係好順利，因為師姐本身話咧呢位伯伯咧之前同佢傾過咧，佢冇乜反應，佢都冇乜嘢講嘅，咁呢個去到咧佢陪都好傾嘅，即係好精神咁樣啦。咁仲可以咧一路傾到可以同佢分享到咧成本嘅真愛福音啦，最後佢就決志信主啦。真係好感受到咧過程裏面感受到咧，真係全部都係神嘅工作，自己咧真係榮幸有份參與其中嘅。咁同埋最後咧都係好
好想講下咧，喺呢個課程裏邊咧，無論係課堂啦，真係學到好多即係自然啲點樣去同人打開話題啦，點樣分享珍貴福音嘅方法啦，又喺啲出隊裏邊咧師姐身上咧睇到即係去學習到佢哋嗰份熱誠啦，好積極嘅態度啦。係啊，因為就俾我學到啊，其實有時傳福音真係唔使諗咁多，係真係自己嘅顧慮限死咗自己，去唔敢踏出嗰一步。係啊，咁所以真係學到好多嘢，所以總括而言咧，呢3個月真係一個好寶貴嘅經驗啦。咁都好想去經歷更加多磨礪多啲自己個刀嘅，係啊，咁同埋就更加積極咁去傳福音咯。多謝大家。